Hello，我係 Pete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去同大家食西多啊。咁我諗喺香港咧，我諗都有好多人係中意食西多㗎，應該冇人唔中意食嘅。咁我諗甚至外國人咧嚟到香港，其中一樣要食嘅嘢咧都係西多添。咁傳統嘅西多喺香港咧，其實有好多地方都可以食得到啦。喺一啲茶餐廳啊、cafe 啊或者一啲小店嗰度咧，都可以食得到嘅。咁不過近幾年咧，就因為要吸引多啲人去食啦，咁所以咧就多咗好多唔同嘅配搭啦同埋口味嘅。咁而我哋今日咧就會去食3個比較特別嘅西多。咁我哋今日去食嘅咧分別就有呢個金沙朱古力流心西多士啦，然之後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個西多上面有一個果仁醬啦。咁啲果仁醬咧係佢哋自己磨嘅。咁最尾一個咧就係陀地西多。咁陀地西多係咩咧？我哋喺最尾嗰間咧就會去同大家試下噶啦。好，入到嚟呢度啦。咁咧呢度嘅設計咧，你喺出邊睇同裏邊睇咧，都係有一個舊嘅氣棚咁嘅設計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喺牆上面咧都有啲係香港人先至會識、先至會用嘅一啲字詞啊，咁樣印咗喺幅牆度。咁最特別嘅咧就係佢牆上邊咧係有呢個一對龍鳳啊。咁咧以我嘅印象咧，喺我呢個年代嚇，咁就已經係去到好細個咧喺呢個酒樓咧見到嘅。咁但係咧都已經係剩翻好少酒樓先有嘅啫。咁咧佢呢度咧就擺咗一個龍鳳嘅擺設喺度啦，就做翻以前嘅感覺咁樣咯。咁今次咧我哋主要係嚟食西多噶嘛。如果大家喺網上面有睇過人介紹呢一間咧，多數都係會介紹呢個沙爹牛嘅。咁呢度咧的確有一個原本我係好想試嘅都，咁就係喺餐牌上面嘅一個熱香餅漢堡啊。咁佢揀其中一個系列咧就係有揀呢個沙爹牛啦、炒蛋、火腿、厚切、餐肉同埋芝士嘅。咁不過大家咧可以留意下咧，佢係呢個西多士同埋熱香餅咧係2點半後先供應啊。咁我啱啱咧係太早嚟啦，咁我就冇計啦，我食咗少少嘢先。咁就食咗個沙爹牛麵啊！咁之後隔多陣咧，我哋就嚟試呢個西多啦。咁佢西多咧有就咁經典西多士啦，火腿芝士西多士、金沙朱古力流心西多士，同埋沙爹牛肉西多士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比較特別嘅話咧，都係金沙朱古力流心啦，同埋火腿芝士。咁因為沙爹牛肉嘅西多士咧，喺出邊好多地方其實都有嘅，好多人都有做噶啦。咁我唔記得咗咧，我依家咧係等埋我個 friend 嚟咧，咁佢都嗌咗一個沙爹牛嘅熱香餅啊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試晒2款啦。哇！我想講咧，我呢個咧超誇張，有3塊喎，勁厚。咁佢上面咧係有啲脆脆咁樣啦，然之後再有啲朱古力醬。咁我諗咧就好似金沙裏邊脆嗰一層咁樣啦。就咁睇佢炸個西多咧，佢係炸得個色好靚嘅，非常之金黃啦，而且係平均啊。咁我哋切開嚟睇下佢係咪流心先。哇！咁咧佢裏邊就唔係話好流心啦，但係咧佢裏邊係好多料。佢唔止面頭係多嗰啲朱古力碎啊、朱古力醬，佢3塊包中間夾住咧嗰一撇朱古力醬咧都好多。嗱，你睇下3塊咁樣疊住咧，飲啲蛋都飲得好平均啦，而且炸得好靚。試下先。太多醬咧，張住個口，你一定要試下呢個。佢勁多醬㗎嘛。雖然咧我啱啱話好甜啦，咁但係因為佢有3塊包咧，加埋都幾厚，咁所以咧如果你切開嚟食嘅話咧，其實都還好嘅，佢有中和度嘅。咁但係可能你食到中間嗰度就真係偏甜嘅，不過佢真係超級足料，淨係上面嗰啲碎碎咧都好似要滿瀉咁樣。呢個西多咧，咁你通常如果咁大嚿咧，咪會係一嚿好大嘅 toast 咁樣去飲蛋去炸咁樣噶嘛，咁就會可能佢裏邊都鬆軟啦。咁可能你會擔心呢個會唔會好硬咧？咁呢個又唔會喎，佢3塊夾埋咧，炸完都仲係好鬆軟嘅。不過嚟到嘅時候咧，點解會嗰啲朱古力係冇咁流心咧？咁因為嚟到切開嚟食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偏暖嘅狀態啦，又唔係話好熱，咁所以嗰啲朱古力咧就未去到真係流心嘅狀態咯。不過我覺得呢個整體嚟講係好食嘅，食落去嘅感覺咧，比起其他地方嘅朱古力醬嘅西多好味啲咧，
我覺得係因為佢真係好足料啦，俾咗好多嘅朱古力醬啊、朱古力碎，佢毫不吝嗇咁樣落咗好多，所以食落去咧就成口都充滿晒呢個朱古力醬啦。咁嗰個味道係好足夠，所以係好正咯。咁試埋呢個熱香餅，即係沙爹牛肉嘅熱香餅先。咁佢裏邊有蛋啦，同埋就係沙爹牛肉啦。咁因為我其實係食咗個西多先至再食呢個熱香餅漢堡啦。咁到我切嘅時候咧，即係我隻叉篤落去咧，佢嗰個熱香餅咧都仲係好鬆軟。依家試下先。同我用叉落去嗰個觸感咧係一樣，佢成個咧佢係好柔軟嘅。雖然佢係有3層嘅熱香餅，在裏面中間一層係夾蛋，一層係夾沙爹牛啦。咁但係成啖咬落去咧係鬆軟。咁蛋嗰度咧佢係好厚嘅，但係都滑嘅。沙爹牛咧我就覺得肉質咧都係乸過嗰隻嚟㗎啦，即係非常之腍嗰隻啦。咁但係味道方面咧，就睇下你中唔中意啦，因為佢呢個嘅味道咧係偏甜嘅。我自己咧就中意食翻一啲偏鹹啲、濃郁啲嘅沙爹牛嘅味道咯。但係呢個都我覺得值得一試嘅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去食嘅咧就係一個上面有堅果醬嘅西多士啦。咁嚟緊去食嘅呢一間咧，佢就係主打呢個嗰啲堅果醬係即磨啦，同埋完全係冇添加嘅，淨係得堅果嘅啫。咁我哋咧依家就去試下先。咁咧其實我嚟到呢度係土瓜灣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條街咧係冇乜啲乜嘢嘅喎，多數咧都係啲整車嘅車房啦。平時咧其實都有經過土瓜灣呢一區，咁但係咧就真係好少行嚟呢一條街咯。好，咁呢間咧，除咗我想嚟呢度食嘅西多士之外咧，咁仲有厚多士啦，同埋窩夫嘅。咁呢3樣嘢咧都係可以配唔同嘅果仁醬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啲果仁嘅甜品啊，好似一啲合桃露啊、開心果糊啊咁樣啦。咁喺晏晝嘅時間咧，除咗有呢啲嘢食之外咧，咁仲有一啲嘅印尼菜嘅。咁就譬如會喺呢個奶油咖喱雞飯上面咧，咁就會有啲 nuts 啊咁樣。嗰啲西多配嘅醬咧，咁主要就有幾款啦。咁有花生醬啊、杏仁、合桃、腰果醬、榛子同埋開心果醬嘅。咁之後就再你自己揀配搭啲咩醬啦，即係好似一啲焦糖煉奶、椰糖漿同埋莓果醬嘅。喺呢度出邊咧係有一啲 product 咧可以俾你去買翻去啦，例如一啲榛果醬啊，同埋一啲杏仁嘅小食咁樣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嗰啲唔同嘅醬啦。咁呢度有啲黑朱古力啊、花生魚仔，不過呢啲又冇晒啦。咁呢個係開心果醬啦，綠色呢個。咁然之後呢啲係榛子腰果醬啊，好多唔同咧，喺出邊都好少見嘅。咁咧我就叫咗開心果嘅西多士啦，同埋一個開心果嘅糊嘅。咁喺果仁嚟講咧，最近我諗喺呢幾年咧，開心果都好多人中意啦，同埋好多人去吹捧。咁喺好多唔同嘅地方都會有好多開心果味嘅甜品去食啦。咁而我自己咧都幾中意開心果味嘅產品嘅，咁所以我就2款都嗌咗開心果啦。咁不過咧，我都知道有一啲人咧係唔中意開心果嘅嘢食啊嘅產品嘅味道嘅。咁首先咧試咗呢個開心果嘅西多士先。咁嚟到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擺得咧好精緻好靚喎，即係好用心去擺盤咯。咁西多士咧就切咗4個細嘅三角形啦，咁上面有啲開心果醬啊，跟住面頭就有啲花生醬，再放一啲水果喺上面嘅。咁隔離再滲咗一啲開心果碎啦。咁我諗成分呢個開心果味咧都幾濃郁。雖然咧呢個係半份啦，咁但係其實佢個 size 咧，即係你拼翻埋咧，其實係細平時嗰啲西多少少啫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我哋嚟試下先啦。咁呢個咧，你切完咧望落去，你就見到佢唔係好似我哋平時嗰隻港式西多咧喺茶餐廳食嗰啲。咁佢係飲完蛋咧，成塊攞去炸噶嘛。咁咧呢個唔係，佢呢個咧係飲完蛋之後咧，咁佢煎嘅。你睇得出佢係煎出嚟嘅。呢個西多嘅口感咧，佢好搞笑喎。咁咧佢係唔係平時嗰啲你炸完出邊脆裏邊煙韌嗰隻啦？咁你咬落去嘅時候咧，佢係好軟腍嘅成個都，然後配搭埋佢面頭都有幾多嘅開心果醬同埋花生醬啦。咁嗰個口感係變到好漿咁嘅感覺咯。同埋咧呢個開心果醬係唔同出邊嗰啲嘅真係。咁因為佢冇加任何嘅嘢啦，即係冇加糖啊嗰啲啦。咁所以你食落去咧，佢就唔係出邊嗰隻
好假嘅開心果香味咯。佢呢個咧真係好似你一次過擺好多粒開心果入口食嗰陣味啊！咁我咪話佢嘅整法係煎到軟腍嗰隻嘅，咁再加埋佢碟側邊嘅開心果碎啦，咁就會令佢成個西多士咧唔會太過腍，咁就增加翻一啲口感喺度。個西多我食到一半嘅時候咧，咁我喺度諗啊，咦，我啱啱係揀呢個焦糖煉奶嘅喎。咁嗰個味道去咗邊呢？食嘅時候咧係有食到煉奶嘅，咁但係焦糖咧就唔係好覺。咁成份西多士主要嘅甜味咧，我就係覺得係嚟自呢個花生醬嘅。咁喺其他材料，即係例如喺開心果嗰個部分咧，就係好清淡嘅感覺咧，食落去咧係好健康啊。咁我哋而家就試埋呢個開心果糊先。咁望落去呢個色就好靚，好綠，係好天然嘅開心果嗰隻綠。咁啱啱我都有問老闆娘啦，咁食熱定食凍好咧？咁佢就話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咁但係熱係好味少少啦。咁咧我就揀咗熱嚟食嘅。咁你見到咧佢都好結身啦，同埋有一啲開心果嘅碎碎喺度嘅。咁你試下先。因為咧我覺得開心果咧天然嘅味道咧，其實就係好淡嘅啫，唔會係好重嘅。咁所以呢個食落去咧係唔係話好食到開心果嗰個味啦。咁其中一個原因咧，我覺得係因為佢仲要咧呢個裏邊係有薑嘅味道，咁所以咧就會俾薑嘅味道去搶咗啦。咁即係佢係開心果糊裏邊再加啲薑汁咁樣咯。咁佢成碗咧都有帶啲甜味嘅。雖然呢個開心果糊個開心果味係冇乜啦，係個薑味大過個開心果味好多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係唔係好中意食薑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甜品咧係 OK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值得一試嘅都。好，咁跟住我哋食呢間咧，我自己就覺得係比較隱蔽少少嘅，因為佢咧係起喺一個叫做啟岸嘅住宅下邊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佢附近嗰啲餐廳都係比較隱蔽少少噶啦。咁呢間咧Cutting Onion 咧，咁就係食一啲burger 啊、意粉同埋一啲比較fusion 類啲嘅嘢啦。咁但係咧今日我哋係主要食西多啊嘛。咁喺我哋片頭咧都講過，有一個咧叫陀地西多啦。咁咧就係喺呢一間度食噶啦。咁咧呢個就係陀地西多啦。咁佢咧就係佢勁誇張啦。佢係一塊西多咧，跟住上面放咗一嚿雪糕磚咁嘅嘢啦。咁之後再有啲粉啊，跟住有啲果仁啦。咁成嚿咧係勁邪惡、勁大嚿咯。咁咪切開佢嚟睇下先。好嘢，講咗。咁咧佢係外皮咧係整到脆啦，咁然之後裏邊咧係軟腍腍嘅。咁再搭啲雪糕粉啊，同埋嗰啲果仁試下。呢個咧係超級流，同埋勁肥咯，都好甜嘅。咁首先咧講嗰個包咧，佢係染咗啲糖咁樣去煎啊或者炸啦，咁所以咧佢出邊係好脆同埋好甜。咁然後上面嗰個咧，原來佢唔係雪糕嚟喎，佢係一個花生味嘅 cream 咯，一個雪硬咗嘅花生味嘅 cream。佢嗰啲花生味嘅 cream 咧，咁就好似係我哋平時食港式西多咧，咁裏邊會搽啲花生醬去炸噶嘛。咁佢就做翻嗰個感覺出嚟咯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嗰個cream 咧好似太大嚿啦，咁會令到佢真係太流，同埋咧佢好快溶啊，佢就會好快令到佢下邊嗰塊西多咧腍得好快咯。咁佢咧面頭嗰啲咧原來係奶粉嚟嘅，咁嗰個奶粉咧係會令成個甜品咧多咗啲層次嘅，即係多咗個奶香味啦。咁但係就會令到原本咁甜嘅嘢更加甜咯。佢呢度無論係個西多士嘅外表啦，嗰啲焦糖，跟住佢中間有少少果醬嘅，咁之後就係嗰個花生嘅 cream 啦，咁再加奶粉啊，仲有一啲有糖嘅花生，咁成個咧就真係非常之甜。呢個西多咧，就算好似我咁樣好食得甜嘢啦，都覺得有啲搞唔掂咯。可能就算兩個我都覺得太多啊，可能3至4個每人食少少咁樣咧，呢個係 OK 嘅。因為佢其實綜合係好食嘅，只不過係真係太甜太膩啫。好，咁我哋食晒3間啦，我覺得咧3間都好味喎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最有驚喜咧，就係第2間咯。咁就係呢個 All About Nuts 啊。咁因為佢係比較特別嘅做法啦，佢無論間鋪嘅所有嘅堅果類嘅嘢啦，同埋嗰個西多上面嗰啲堅果醬咧，佢都係自己磨嘅。咁而且冇添加任何嘢啦。咁食落去咧個
味道咧係好原本啊，個感覺咧好健康啊。雖然食得西多咧都唔係好健康噶啦，咁但係佢嗰啲醬唔會話現成啊，或者係落好多糖，落好多一啲化學物質咁樣啦。咁而且咧整體食落去咧都係好舒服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咧第2間係真係排第一。咁呢條片就先到此為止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就俾翻個 like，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